哋而家首先處理咗啲淮山同蘋果先啦，去咗皮啦，洗乾淨佢啦。咁要戴手套啦，將嗰個淮山切薄片啦，一樣啦，嗰個蘋果嘅心唔好要啦，又係切薄片啦。咁一齊放落呢個蒸鍋嗰度，冚蓋蒸佢20分鐘。咁時間關係啦，咁嗰個紅棗一早預備好咗噶啦。咁而家蒸好噶啦，蒸腍就得噶啦。哇，好熱啊！咁哇，小心啲。咁而家我哋用個 hand cow 將嗰個蘋果同淮山打入去啦，成個流程都冇落一滴水同埋奶，將佢打到滑溜就得嘅。咁而家咧就落呢個15克嘅砂糖同埋5克嘅酵母啦，將佢拌勻佢啦，佢又 OK 噶啦。我哋準備啲麵粉啦，將佢逐漸咁加入去啦，分幾次加啦。咁就用400克嘅高筋麵粉，200克嘅低筋麵粉。而家加埋啲紅棗碎啦，一齊。我片尾咧亦都有嗰個份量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一齊將佢撈勻，咁再加埋黑芝麻啦，再加2湯羹嘅牛油果油啦。將佢拌到而家開始落手搓佢啦，好似成團啦。我就用麵剪嚟搓比較易做啲嘅，然咧光滑為止，好似而家咁樣OK 噶啦。咁個盤咧要搽啲油喎，咁麵團放翻落去，再冚翻一張保鮮紙，咁去40度溫度啦，俾佢發酵40分鐘。而家發酵完噶啦，咁而家又係倒翻落嗰個麵線嗰度，將佢分割1開2啦，分2次嚟做咯。咁另外嗰半咧攞個毛巾冚住佢先做咗呢一半先。咁我哋而家係將佢排氣啦，要排一排啲氣先。咁嗰個麵團咧，我哋將佢壓扁佢啦，用一個大薄餅咁樣。一個大薄餅咁樣啦，喺中間嗰度左右對接，再將佢咧壓扁，都要花啲功夫啊。咁係又係做一個大麵餅，咁將佢壓到佢咧，好似一個長方體嘅麵，咁再濕一濕水佢啦，做翻個大麵餅之後，再將佢咧接翻落嚟。又係對接啦，長方體一個長條形嘅扁身嘅面積。濕水咧係等嗰個效果咧，嗰個麵餅咧會更加貼服啲啊。咁而家我哋用呢個切割刀啦，將佢切到一路切，唔好切到底喎。咁呢個係呢個造型嚟嘅，呢個 topping 咧一定有驚喜。咁係啦，太長咧就分2節啦。係啦，呢個效果我要嗰個拉絲效果，所以一定要咁樣做。然之後我呢半邊麵團嘅8個啦，呢一大而家分割咗先。係啦，分割好咧，我哋將嗰個面咧就向大嘅，然之後由上至下咁捲落嚟，咁捲好噶啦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啦，個面咧反翻大嗰度，由上至下咁樣捲翻落嚟。每一個咧我哋都係咁樣做嘅，每一個都係咁做噶啦。咁咧嗰個收口位咧，記得捏一捏啦，捏一捏實佢，等佢唔會咁容易爆開啊，防止佢爆開啦。咁係啊，呢個咧唔難做嘅，呢個係咪好容易做啊？係啊。呢個 topping 咧蒸出嚟嗰個效果咧，真係有 surprise 噶。咁而家放落去第2次醒發喎，擺落個蒸鍋度40分鐘，冚蓋發酵15分鐘得㗎啦，40度啊，40度發酵啊，唔好意思。
係而家發酵好㗎啦，係咪脹卜卜啊？之前係好細㗎咋，而家大咗幾多？咁啊，而家冚蓋啦，蒸佢18分鐘啦，焗佢5分鐘，防止佢凹陷啊！蒸好㗎啦，係咪好 surprise 啊？It's beautiful。咁而家我咧就會將佢咧放落夾落呢個碟度啦。因為我要蒸第2帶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第2帶我亦都發酵好啦嗱，一樣係咁做法嘅係咪發酵好？係咪脹卜卜啊？咁而家可以直接蒸呢帶噶，咁一樣係咁蒸啦，又係18分鐘啦，焗佢5分鐘啦very good。係咪好靚啊？你捏落去咧，佢咧大家睇下，捏落去咧，佢都唔會凹陷噶，仲好有彈性噶，會彈翻上嚟噶。搣俾大家睇下先，哇，好拉絲噶，你睇下，好好味噶，又健康，係啊，又好味。你睇下一絲絲噶搣出嚟，我哋日日都食都唔覺得厭。我屋企人好中意食噶，完成噶啦。